香港嘅海岸線連綿不斷，海路交通越嚟越頻繁。點樣維持香港水域嘅治安，同更有效打擊犯罪活動，呢啲都係水警手要處理嘅課題。早晨，即刻西水青龍頭對開收到。九哥，西水電台要求我哋 turn out， 應該係呢隻。繼續牢記住。收到。ER party turn out， 路定備貨現，即刻。呢一日，水警小艇分區嘅警員突擊巡查到港嘅一艘內河船。水警小艇分區係水警嘅先頭部隊。當香港水域發生任何嚴重罪案或者意外時，水警小艇分區往往係第一支到場嘅紀律部隊。由於我哋擁有水警最高速嘅船隊同埋最佳嘅裝備，所以水警電台通常都會派遣我哋去處理嚴重同埋緊急嘅案件。我哋同陸上嘅警區好唔同。我哋要經常面對風浪同埋惡劣嘅天氣，先至可以到達現場。要完成任務，就要靠我哋嘅意志同埋全面嘅訓練。隊員快速到場，既要有敏捷嘅身手，更加要有冷靜嘅頭腦。小艇隊正展示佢哋專業嘅一面，對於拯救生命係刻不容緩嘅。我哋喺船上處理案件嘅時候咧，通常都會有兩隻小艇喺船旁擔當住保護同埋支援嘅角色嘅。同時喺船上處理案件嘅時候咧，通常就要分翻優先嘅次序啦。例如果遇到罪犯嘅同時咧，又遇到傷者，咁要點樣處理咧，就要好依賴同事嘅專業判斷啦。為持續提升隊員嘅應變能力，水警小艇分區喺2013年開始推行一個名為海事緊急應變優化計劃，引入新裝備及嶄新嘅訓練。其實呢個優化計劃最大挑戰呢，就係唔增加人手資源，但係咧就要增加同事個工作量同埋個訓練時間。不過咧，呢個計劃可以提升同事處理有關嚴重罪行同海事事故，甚至乎嚟到偏遠地方嘅罪行嗰個技巧嘅，亦都強化同事咧喺強行登船同埋處理一啲控制船隻方面嘅技巧。咁整個優化計劃咧都得到成效。無論快船、慢船、行進中嘅船或者係停航嘅船，靠泊嘅方法都唔同嘅。我哋一定要掌握技術，反覆練習，先至可以做到功多藝熟。我哋每次出動嘅時候咧，都會面對一啲唔同嘅船隻啦，同埋一啲唔同嘅海面情況，所以我哋日常嘅訓練咧都係非常之嚴格嘅，因為稍有不慎，後果會好嚴重。小艇警區共有151名成員，佢哋全部喺執勤期間抽時間接受額外嘅培訓。呢個海事緊急應變優化計劃咧，喺2013年已經推行咗，我哋都見到有成效。不過咧，我哋會繼續改善佢，希望推廣到所有水警其他分區，全面咁提升我哋服務質素。水警北分區負責維持香港北部水域嘅治安。呢個區域擁有好多偏僻海岸及孤島。當遊人遇上意外或者有犯罪活動，即使水警輪能夠快速抵達現場，但係因為淺灘石多，以致無法靠岸進行拯救工作或者打擊犯罪活動。呢度雖然嗰啲水比較深，但係好多散嘅礁石嘅，要隔離呢度深啲。如果我哋水警輪貿然咁埋去咧，就會造成危險同埋擱淺，亦都救唔到傷者嘅。咁我哋一貫嘅做法咧，喺現場只會停留喺度，同埋報告最新嘅形勢。其實只要方便水警登岸，就可以大大提高救援嘅效率。水警北分區嘅水警同事於是不斷思考解決方案，最後自行研發出獨一無二嘅流動浮橋登岸平台。水警北同事發揮創意，利用廢棄嘅膠製浮橋重新整合，以近乎零成本製造登岸平台，既實用又環保。平台嘅設計一啲都唔簡單，一方面面積唔可以太大，以提高機動性；另一方面又要維持足夠嘅平穩性，俾同事可以安全快速咁登岸。一宗 RP case 啊！咁我位置黃竹角咀，咁有一名傷者，麻煩你哋到場睇一睇啊。
PL21 Roger ETA 10分鐘之後，同時現場水淺需要 PV17 幫手嘅 over。每次啟動呢個登岸平台，我哋只需要5個同事將登岸平台用吊機吊落呢個快艇嘅甲板面。去到現場之後咧，由呢個快艇推個登岸平台去呢個適合嘅岸邊。登岸平台可以更安全、更快捷，帶我哋嘅同事去到香港水域裏邊任何一個地點，令到我哋嘅同事喺執行職務嘅時候更加有信心。若果遇上海難事件，登岸平台更加可以作為臨時大浮台，足以承托100位墮海人士等候救援。呢個登岸平台咧，由開始到而家發展咗2年幾㗎啦，係經過啲好複雜嘅程序，譬如話要經過我哋海事標準科個安全測試啦。咁最終咧，我哋好高興咁見到咧市民受惠嘅，我哋啲同事咧都受惠，咁所以咧我哋認為咧非常之值得嘅。喺2012年南丫海難後，令我哋相信海上拯救要做得更快、更機動。登岸平台最難能可貴嘅地方，係同事基於使命感，冇額外資源下，仍自發創造出嚟。我哋嘅目的同埋最大任務就係繼續確保香港擁有最安全嘅水域。